各位早晨啊！搭咗72號巴士嚟到石梨貝水塘站呢度，而家好啦，喺下低金山郊野公園條路上嚟嘅個箭嘴咧就叫寫住石梨貝水塘嗱，一個水壩仔幾靚，跟住呢邊上。上到嚟呢個位咧，而家呢邊入去邊度咧？睇咩咧？九龍水塘嘅界石。嗱，呢度有標高柱啊，好舊啊，都冇乜人到嘅呢條，好大碌。嗱，呢度上去，嗱上到嚟啦，好快咋，行15米到就到㗎啦。嗱，呢個界石啦。跟住行呢度路入，嗱跟呢條路，呢度有條路有絲帶，未嚟過㗎，呢啲都係。一個圈仔喎。落到嚟呢度，不過呢條路好多蜘蛛網，雖然係短。行20米度咧，又落到嚟啦。向右邊去緩跑徑，兜個圈啫嘛。有兩隻馬騮喺度，啲嘢袋好啲啊，唔係啱俾佢搶咗啊！嗱，佢抱住個仔嘅呢隻。嗱，樹上有隻馬騮，一望下望下，哇！嚟到呢度好靚喎，呢個位。好靚喎！行到呢度，又有隻馬騮，自得其樂喺度。行快啲，唔係俾佢整得馬騮屎落嚟。嚟到呢度啊，望下個水塘，石梨貝水塘。水塘你識咩色咧？奶綠色啊！好似啲牛奶溝咗綠色咁啊！嗱，好熱啊！今日30幾度啊，30幾度都要操下㗎。呢度有條路仔喎，出去睇咩嘅？哦，有個開陽景啊！如果人攞咗魚牌咧，可以喺度釣魚。嗱，對面條壩啦。睇完風景咧，上返去。行到嚟呢度，又有一個小瀑布位，幾靚。就流落個水塘嗰度，繼續行。過到呢度呢片小竹林啊，幾靚，好清靜，藍天白雲。
行到呢度，呢度有條石級嘅，唔係上石級，繼續行翻呢條環山徑。好啦，經過第3條嘅小瀑布。都係流落水塘嘅。呢度有條石級上去喎，咁啊上去睇下咩㗎啦？呢條石級。哦，幾十級上到嚟呢度啦。哦，就係呢度流落去㗎啦。都係一條引水道咯。再上高啲睇咩嘅？呢度有3條路喎，1、2、3。應該咧，如果上企山塘咧，就我頭先喺界碑嗰度上嘅，就唔係呢度。不過啱啱上到嚟咧，呢度都係有條路，喺度落翻去啦。不過落翻去小心啲啊，濕濕滑滑啦呢度。雖然短啫。好快，1分鐘就落到嚟啦。好，繼續行。好啦，行咗1200米啦。咁喺呢度1700米啲，仲有500米就到啦。兜咗個圈，行多500。好，行到嚟呢度，呢度個涼亭，呢度咧亦都有條標高柱喺度。好，跟住而家過翻條橋啦。嗱，呢度係石級，唔係上石級。繼續向呢邊行。兜到嚟出邊呢度啦。石梨貝水塘緩跑徑，九龍接收水塘。好，過返條大橋。呢條唔係橋，水壩嚟嘅。頭先呢，我哋就喺呢度啦，呢堆黃泥呢度望過嚟嘅。繼續行去睇咩嘅？嗱，如果呢度望出去呢，美孚、荔枝角啦，對面香港嗰邊啦，西環、上環啦，中環啦。啊，好靚！哇，過到嚟呢度，啊，有野豬啊！野豬媽帶住2隻野豬仔，捐咗落去。呢邊頭先過嚟㗎啦，過返行到呢度望到呢個乜嘢咧？華景山莊。呢排落咗咁多雨咧，個水塘都未滿，睇下。如果滿咧，啲水就係要流落去㗎嘛。
好，過返去啦。而家去邊呢？九龍接收水塘呢邊過去。嗱，兩條路繼續落。不停咁落山㗎啦，而家係。好啦，落到嚟呢度呢，九龍接收水塘啦。好，又兜個圈先，因為而家都係早啊。向右邊行。睇下呢個標誌先，400米。行到呢有條溪澗啊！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夏天行呢度都幾好喎，樹蔭指數都好高啊！有山有水有樹，唔係真係咁沉悶嘅，都舒服嘅呢啲，都有嘢睇下嘅。經過呢度去引水道，幾多水草。要過去。去睇下低，有人喺度釣魚啊！嗱，呢度都係。應該攞咗牌嘅佢哋。嚟到呢個路口，又去個壩度啦。呢個呢就係九龍接收水塘。睇個壩下底點嘅，有個樹林。呢條壩呢好鬼邋遢啊，污糟邋遢咁。走啦，走啦！跟住向翻左咁行，好，影翻條壩先。有舊陳皮，有邋遢。繼續橫越。啊！你睇下對面幾多人喺度釣魚，網網一斤，行到出嚟，有個小壩，啊，繼續行。啊，聽啲聲幾洶湧。哦，終點啦已經，行完㗎啦。跟住呢度繼續落。我哋而家喺呢度，跟住沿呢條落去，九龍啲美孚啦落去，呢度落返去。
轉右邊，呢邊上，行到出嚟呢度，呢個呢就係石梨貝食水配水庫，我哋咪直去轉彎石級上。頭先下低呢條路嘅，而家兜咗上嚟。好，上到石級頂啦，行返平路啦。好，跟住呢啲黃泥沙路落山。呢段黃泥山路啲黃泥係實嘅，即係就算落咗雨都係實嘅，即係俾人踩到實晒㗎已經。仲有一級級添啊！好，兜到嚟，又見到個食水配水庫啦。即是咧要兜個大圈先落得返嚟，頭先嗰度就唔可以直過。啲咁樣兜上去，呢度落先兜得返嚟，過返對面。嗱，呢度咁樣出返嚟，本來真係好簡單嘅，就喺呢個閘呢度入嚟，咁啊可以過到嚟呢邊噶啦。咁但係佢封咗咧，所以就專登要兜大圈。呢條叫長源路。咁奇怪嘅，呢度會有船嘅。原來呢叫長坑村啊！長坑村避雨亭。長坑路落山，有車㗎啦，呢條路已經。呢個就係長坑村。哦，呢個原來叫做九華徑上村啊！行到嚟呢個位。九華徑食水抽水站，右邊、左邊都有條路，行左邊入村。嚟到呢個路口轉右。好，嚟到呢度上村亭啊，呢個叫做啊，落山㗎啦，有石級。好啊，又落山，一陣間就落到呢度㗎啦，跟住過馬路，一陣過咗馬路咧，就去中山台呢邊落。好，過啦。好，中山台呢度落去。好，落到嚟呢度。好，繼續落。呢度出返美孚㗎啦。如果喜歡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沿呢條路咧出返去咧，有西鐵、港鐵、巴士。
好。